個男人有咩特徵啊？隻右手望左，下屬嘅聲，邊隻手？右手。我及撚住兩隻，東哥，差館嚟嘅，你未試過叫外賣翻嚟玩嘢咩嚇？我又試過好多次。及住條靚仔，同條女咩關係？入水啦！我哋懷疑該名男子同一單爆色案有關。喺證人房嘅時候，佢曾經反抗，並且企圖搶警槍。如果你多事，條靚仔翻唔到出嚟。襲警罪名成立，依例判處6個月有期徒刑。老婆，老鬼同丁姐仲未翻，老鬼去深圳接佢老婆，接完翻嚟，丁仔嘅電話一路都唔通。丁仔想 pass。你喺梳化嗰邊坐，我入去斟杯水俾你飲啊！小心啊，唔好跣到啊！我都叫你唔好周圍行咯。老鬼啊！喂，老鬼，喂，喂，喂，全部再查一次啊！企喺度，企喺度。你收埋個仔喺邊啊？你信唔信我打爆你隻眼啊？開槍。警方相信同案件有關地裝連環兇殺案處理。喂，999案。你兩個癲㗎，打兩個反感。阿 Sir，一定係佢。係佢，呢個平時在發現多單，又有個大火俾人放，你仲肯定係佢？東哥啊！哇，姐夫，咁輪打翻嚟嘅，點啊你班仔仔？條靚仔出咗冊，福祥、禮振。
你嘅仇恨就到此為止。如果你唔死嘅，就翻嚟揾我。上天容許人犯錯，每個人只要佢真係肯改過自新。我已經原諒咗你啦，我有為你祈禱嘅。以後你唔使幫我祈禱。To my friend makes me